Hello，大家好。以下呢啲影片啦，同埋相片啦，都係由阿公公連同先夫啦、阿 Q 嬸啦，以及嗰個300萬嘅老虔婆所提供所有關於我嘅私人資料之後呢，究竟喺台底啦做過啲乜嘢嚟？而滋擾我身邊嘅人呢，務求要令到我感覺到內疚啦、責備啦，同埋因為我嘅事而打擾咗我身邊每一個人，呢啲所謂嘅精神虐待折磨啦，諗住可以帶俾我無盡嘅壓力啊，而令我可以盡快收後嘅手段，呢啲咁光彩而覺得正義嘅嘢，唔使問阿貴公公係咪你哋啊？轉個頭佢又話：而家開始俾人跟蹤啊，成日啦啲驗發過去，小心啊，安全緊要啊，小心啲啊！佢哋而家開始揾人仆你啦，好危險啊！而群組裏面呢，有個叫 KEK 嘅人呢，佢係真人裏面呢，係同阿火水佬嘅女朋友係一個好好教好或者要好嘅朋友嚟嘅喎，而佢網上面呢個名應該好多人都見過噶啦，就係叫做 MDMA 啦，可一不可再啊嘛，好似低能仔喺下面呢奉承正啊喂嗰啲低能嘅嘢呢，咪就係出自呢位火水嫂嘅朋友咯。咁另一樣嘢就係我想問，喂，你好，係有咩啊？我想問我想諮詢少少問題嘅，唔好意思啊。我想問啦，咁就係懲教署嘅員工宿舍啦，咁係淨係畀懲教署嘅員工住嘅係咪啊？同埋佢哋嘅家屬住嘅。係啊，你呢度你係你貴姓啊？你貴姓啊？哦，我姓梁嘅。陳生係啊，嗱，我哋懲教署嘅宿舍咧係俾我哋懲教署職員啦，跟住佢哋咪申請啦，跟住如果申請成功，佢哋咪可以入住，可以連屋企人都可以一齊住嘅。咁如非屋企人咧？如非屋企人，我哋跟翻佢嗰相關條例，就應該係俾屋企人嘅啫。嗱，我咁樣講啦，我而家咧我有一朋友，佢嘅太太咧就同一個懲教署嘅職員一齊住喺個懲教署嘅宿舍。咁佢哋係今年1月先離婚嘅，但係我有資料顯示咧，過去幾年佢都係住緊喺呢個懲教署宿舍嘅。我想問呢樣嘢違唔違規㗎？佢去到今時今日仲住緊嘅喎。嗱，梁生呢樣嘢我哋就唔清楚了解呢樣嘢啦。嗱，你有冇上開網㗎？有嘅。有冇投訴嘅電話？我想問。嗱，你可以咁樣嘅，嗱，我俾一般查詢有個 email 嘅，你可以寫嗰度睇下佢覆返你咩情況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上網睇到我哋投訴組啊有個電話都有嘅。嗱，我俾咗個 email 你先啦，你仲要低佢啦，好嗎？好啊。有個 email address 你可以電郵過去 email。等我一陣啊 ，email。等我一陣，我攞支筆先，我攞支筆記低佢先，等啊。唔好意思，個郵箱個 email address 係 email 係咪啊？係冇錯 ，email 跟住 @csd 係 .gov.hk 呢個就係 email 過呢度啦。呢個係咩？呢個投訴定係乜嘢啊 ？email 喂，係呢個係懲教署個投訴 email address 係咪啊？email address 冇錯啦，你 email 呢度你講翻你頭先呢個情況，或者你想了解下呢個情況係符唔符合咧？各樣那樣，佢有相關同事咧會回覆翻你嘅。好，咁另一樣嘢就係我想問呢個係個電話。OK， 嗱，嗰個投訴熱線嘅電話你記低佢2574 3505 OK， 好，唔該晒你 ，thank you。係啦，冇。好，唔該你，拜拜。我想講啦，尋日佢哋喺個節目度，阿邵子峰講話佢而家出街俾人跟，佢要戴晒帽、戴晒口罩，然之後開電單車，有咩事要點樣逃走。我想講，就算件事點樣發生都好，都係純粹一個網台之間嘅事。
有冇可能因為有冇報警？係咪河馬金主呢啲咁嘅嘢會走去買兇去揾佢啊？呢樣嘢可唔可信啊？Hello 雞話佢嘅小朋友俾人接走咗，佢哋將呢啲嘢講到好似係白色恐怖咁樣，完全係作晒古仔出嚟抹黑佢嘅對家。佢嘅對家唔係真係咩對家，係真係揭發佢嘅嘢嘅人。但佢可以作古仔作到呢個地步，佢呢個人係無恥嘅。佢為咗係漂白自己，為咗洗白自己，去犧牲唔同嘅人，包括欺凌阿豬媽，係啦，包括喺度拖埋希神落水，講埋司徒文進，講埋4.0，搞埋 PK 太師，搞埋紙上流年。其實佢而家做緊嘅嘢，佢越係咁就係證明呢樣嘢，佢越係想淡化佢自己嘅問題。我希望如果見到佢呢啲行為覺得有問題，各位如果屋企都係有小朋友，都想呢個世界變得更加好，唔想人去毒害香港人嘅人呢，唔好俾佢得逞咯，真係將個 focus 轉翻晒落去佢販毒嘅身上，甚至乎我覺得可以全部人一齊去 PM 啊翁小姐都係一個好嘅方法，一齊去 PM 啊 Matlow 都係一個好嘅方法。我覺得佢要逼阿豬媽表態，要逼唔同嘅人去表態，一定要企佢嗰邊先 OK。我覺得我哋都需要。係因為我哋真係攞住個道理喺度嘅，如果唔係佢唔會咁驚嘅。佢尋日話邵品洲係冇俾人停到權嘅，我哋係可以繼續開播，然之後扮開唔到播，或者我係要嚟緊要上 court， 所以開唔到。咁其實我係可以自證清白嘅。我哋收到嘅郵件就係講我哋係前一日講河馬嗰條片，然之後係有欺凌河馬。咁當其實前晚呢，就已經睇到 Hello 雞喺佢自己 post 咗出嚟。咁我哋喺4.0啦，同埋喺我個反毒嘅群組呢，亦都有人 post 咗出嚟㗎，係前晚 post 嘅。邵品洲個台未出事之前，Hello 雞係呼籲大家用3個原因去舉報我哋，話我哋欺凌呢個得閒吹水，欺凌呢個泰國油麻地，同埋欺凌呢個河馬嗰個頻道。咁結果係用河馬嗰個原因去舉中我哋嘅。係啊，呢度其實我冇配音落去啫。佢哋而家話我哋扮俾人停咗啊嘛。咁呢啲又會唔會真係又係咁巧啦？阿火水嫂呢，又會同呢班人咁密切嘅關係嘅？而呢啲種種嘅證據啦，未經我同意呢，就公開發放喺各大嘅平台啦、TG 啦、Facebook 啦，甚至 YouTube 裏面都有喎。就連同2024年2月至3月嘅 bank statement 啦，都喺度寫話：哎呀，呢封乜嘢嚟㗎？有冇人講我知啊？唔好意思，我係文盲嚟㗎。呢啲攞得返嚟或者 show 得出嚟嘅行為，真係唔犯法咩？咁你受到咁就最好啦。我幾驚你唔繼續發放啊！你知啦，你大大聲得個講粒水㗎嘛。咁你記住，繼續慢慢爆下先咯。所謂嘅九流正義之士，今次分享到呢度為止先，希望大家滿意，收貨啦喎。如果可以嘅話，記得幫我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呢個後備嘅頻道，因為呢嗰啲西利亞島嘅人呢，好厲害噶。咁今次呢，同大家分享到呢度為止先，下次再分享過啊。